嗱，今日咧我哋就會講下咧睇下你部機咧健唔健康。咁咧我用一個基本嘅方式咧去教你哋點樣去睇到嘅。仲未撳 subscribe，快撳 subscribe 啦。咁咧我就即將開始啦。咁啊第一樣嘢咧，我想教你點樣可以擺嗰個 widget 喺呢度先。記住呢一個就係 app page， 呢個就 home page。我哋而家就擺喺個 home page 上邊。撳個掣嘅話咧，你乜嘢都睇到晒嘅。我哋而家咧就喺呢一度咁樣撳佢，開一個 widget 啦。開咗個 widget 之後，我哋就要去下邊，你就要慢慢去睇啦。叫做裝置維護啦。OK。咁其實咧呢個裝置維護咧比較好啲嘅。咁我哋就出去啦。OK。咁咧我哋每一次咧就咁樣撳佢。OK， 就會去到呢一個地方嘅。OK， 見唔見到？咁樣撳佢，咁你會見到上邊咧就寫住話俾你聽係良好啦。咁但係你都要睇一睇裏邊，你要睇到啲乜嘢嘅喎？譬如話電池啦、儲存空間啦、儲存空間啦，同埋記憶體嘅。咁咧我哋就講電池先啦。咁基本上咧呢一度已經話咗俾你聽，你每一日你用嗰啲電池喺邊一度嘅 YouTube 啦、Instagram 就會 CapCut 嘅。OK， 每一日都會同你講嘅。咁呢一度箭嘴咧 ，OK， 呢個箭嘴咧係可以話俾你聽，上一次你就有一次插電之後嘅用個電池量係點樣用法嘅，見唔見到？佢可以話俾你聽話，嗱呢度停咗插電啦，見唔見到85% 啦？咁咧你會見到咧佢係點樣去直落嘅，明唔明白？咁呢個咧係可以基本上睇得到你嗰個電池係點樣嘅 ，OK？ 嗱咁呢個咧就係每一日咧，我用咧就係用多17% 咧，係全部係按 YouTube 嘅 ，OK？YouTube 啦，咁啊 Chrome 啦 ，YouTube 啦 ，YouTube 佢話晒俾你聽，你應該係用幾多電咧？喺一日裏邊嘅。入到去之後嘅話咧，再話俾你聽點樣，即係嗰個情況係點樣樣嘅，你會睇到晒嘅 ，OK？ 呢度下邊啦，仲有呢度下邊嘅，你用邊一時間 ，OK？ 幾多點？用得最多嘅，話晒俾你聽，見唔見到？咁呢度上邊咧話埋俾你聽啦，你嗰啲充電啦、慳電模式啦，佢都會 show 晒俾你睇你係點樣樣嘅。OK， 咁呢一個就係初步啦。下一步咧就係儲存空間，咁你就要去睇一睇啦。我有一集咧都講過下呢個儲存空間點樣去睇、點樣去成嘅。咁呢個就唔多講啦。咁咧就之後咧記憶體啦，記憶體咧通常嚟講，你最好咧就喺出邊清理，唔喺呢度清理。你會見到呢度有6 G 啊嘛，就清理佢啦。呢啲咧通常咧都係 cache 嚟嘅，就咁簡單。跟住就之後咧，我哋去到最下邊咧就自動優化啦。呢個咧其實都幾重要下啦。點解咧？就係話你想佢每一日幫你清理，大概幫你決定嘅。我可以就話咧安排啦，或者自動嘅。咁我就會自動啦。如果部機覺得我要去 reset 部機嘅話咧，佢會幫我自動清理佢嘅，就咁樣啦。OK， 咁咧即係就之後下邊咧就診所啦，就 check 一 check 你部機需唔需要去整啊去成，全部咧就要靠呢一個嘅 menu 幫我睇一睇嘅。OK， 去到呢個診所之後話咧，佢呢個咧就逐個幫我 check 嘅。咁我而家咧就唔 check 住啦，暫停。OK， 確定。OK。喺呢度之後咧，維護模式嘅話，我會下一集咧教你哋呢一紮嘅功能啦。咁希望呢集幫到你啦，撳 subscribe 啦，撳鐘仔啦，記住去呢一個，咁呢個咧一定幫到你嘅。如果你就睇一睇你個電話健唔健康啊，邊度要清理啊，你係可以睇到晒嘅。咁啊，希望下一集就見到你啦，拜拜。